宣教群體，藉着在餐廳建立教會，向社區宣教，在街頭或公園傳福音，建立無牆教會。部機喺 Maria 度。邊個拖啊？拖咩？手牽手？拖幾耐呢？我可以，不如等你哋整完先接播啦，等一陣先啦。好啊，你好快嘅。弟兄姊妹平安，歡迎咧嚟到超窮教會出席今日嘅崇拜。今日咧除咗有實體崇拜之外咧，我哋都有網上崇拜。我哋咧要歡迎我哋嘅新朋友喎。今日咧有3位新朋友嚟到我哋當中，有 Master 啦，亦都帶住2位姊妹阿妹啦同埋 Esther 啦嚟到我哋嘅當中啊，願意我哋一同咧喺度見證上主嘅榮耀。我哋咧亦都喺崇拜裏邊咧，我哋為嘅一個目的嘅啫，就係我哋要遇見主，高舉佢嘅名。我哋咧繼續紀念烏克蘭遭俄羅斯入侵嘅呢一件嘅事件啦。喺呢個戰爭嘅裏邊咧，其實我哋幾個月嚟都睇到好多嘅帶來人民嘅傷害啦嚇，都帶來咧即係關係上面嘅一啲決裂。求主咧喺當中咧掌管介入喺當中。我哋咧紀念到 Haniel 嘅前路啦，係因為咧佢喺 Oxford 進修嘅呢一年嘅課程咧，其實都接近到尾聲㗎啦。咁究竟下一步何去何從呢？求主繼續帶領，繼續咧係話俾佢知佢應該點樣做。我都紀念到咧新一屆嘅特區政府嘅交接工作啦嚇，越嚟越多好多嘅消息或者好多嘅情況咧都會更加具體啊！求主喺當中咧率領整個嘅過程，亦都將到香港未來5年嘅政治啦、環境啦各樣咧都交喺恩主嘅手中。我係紀念到咧喺香港啦出現咗呢個新冠 BA.2.12.1 嘅病毒。一個好長嘅名啊，我哋都可能都好陌生嘅。不過咧，聽啲專家所講啦嚇，就算呢個病毒就算可能咧係會傳染力高啲，不過咧嗰個嘅重症啦嚇或者死亡嘅情況咧就應該唔多嘅。咁所以咧，求主繼續看顧，仍然我哋要保持一個高度嘅防疫嘅意識喎嚇，因為我哋見到當防疫措施開始放寬嘅時候咧，其實又開始有翻啲群組出現啦。咁所以我哋都仍然咧繼續咧，我哋要緊守我哋嗰個嘅防疫嘅意識。紀念到豆漿，其實當疫情緩和、防疫措施寬減嘅時候咧，好多嘅活動都開始咧，即係再次恢復啦。特別咧豆漿個工作好多嘅戶外活動啊，咁所以特別都可能好多星期日咧，我哋未必能夠喺主日崇拜實體當中見到佢嘅，但我哋都紀念佢嘅狀況，同埋咧因為佢本身自己都好努力，晚間都有進修啊，咁所以其實真係好忙啊嚇！求主加能賜力俾佢。我哋紀念到咧喺通州街公園裏邊啦
我哋都有繼續持續服侍啦。就算喺疫情嘅裏邊咧，我哋仍然咧逢星期三、星期五都有送暖行動嘅。但係西貢街公園咧，因為一班嘅長者咧，其實我哋喺疫情嘅時候咧都停咗差唔多3個月，我哋咧落唔到去公園嘅裏邊。但好感恩喎，隨住疫情嘅緩和啦，呢2個星期咧都開始翻一個嘅實體嘅聚會啦。咁而尋日咧就一個樂園咁樣啦嚇，因為有好多嘅禮物啦。好多咧由唔同嘅即係街坊啦、有心人啦、透過捐嚟跑完啦，再出俾西貢街嘅物資啦，有口罩啦，有快測啦，亦都有好多嘅唔同嘅物品林林總總啊。不過我哋分享咧，就係原來上帝總有預備嘅，因為佢哋好想訂啲兒童口罩俾啲小朋友，咁啱我哋就有一批接近50盒嘅口罩落到去啊。有啲姊妹咧就好想穿啲十字五色珠嚇，穿啲十字架去送俾人，點知咧？我哋前嗰排收嗰2箱珠就一打開，原來係好靚嘅，仲有十字架嘅咁樣啊！又完全咧係貼晒佢需要，所以我哋嘅上主真係一個咧好體貼嘅，因為佢知道呢一班人就係做緊佢心意嘅嘢啊，所以咧要有嘅供應咧，佢都會供應俾佢哋啊。求主咧繼續帶領呢一個嘅聚會，都悅納呢一班嘅弟兄姊妹每個星期喺西貢街嗰種嘅服侍、嗰種嘅心志、嗰種嘅付出，佢哋唔單止付出佢哋嘅體力其實佢哋係出心出力佢哋自己都有奉獻喺當中，令到整個嘅運作咧都係暢順嘅。求主真係加能下悅納佢哋呢個嘅擺上。我哋都紀念到阿晶嘅身體啦，因為知道琴日喺戶外嘅服侍嘅當中咧，阿晶咧突然間咧就哮喘發作啊。感恩啦，佢又帶住呢個哮喘藥喺身啦。感恩啦，又有姊妹當時發現佢呢個情況，即刻為佢按手祈禱啦。呢啲都唔係我哋預計得到嘅嘢，但係上帝就喺當中運籌帷幄咯。我哋都紀念到咧跑完新嘅模式運作喎，唔知大家有冇留意呢2日咧喺星期五嘅時候咧 Facebook 其實出咗一個 post 嘅，提醒大家一個好重要嘅訊息 ：Love is to give, not to take。愛係付出嘅。唔係咧要去擁有、去佔有一啲嘢，而我哋都喺當日咧，我哋宣布咧跑完咧進入一個新嘅運作模式。過去咧一般喺商業嘅運作嘅裏邊咧，都係一個以物易物等價交易啊！嗬，你嚟食餐咪跟個餐牌個銀碼去付款咯嚇，一個好均等交易。但係喺呢個社會嘅裏邊，我哋想再推廣一樣嘢，就係我哋咧都將呢啲價錢咧全部刪除咗。只要嚟到餐廳，你享受呢個地方，你享受呢啲食物，你只需用你嘅心去回應就可以。簡單啲嚟講，就係你自由奉獻，隨意去到享用食物、飲品，隨心奉獻回應就可以。着實喺呢個安排底下，我哋見到更加多嘅客人好奇點解我哋會有呢一種嘅模式，甚至乎琴日我哋去一個嘅遴選嘅面試嘅當中。當評判聽到我哋呢個嘅諗法嘅時候，都突然間咁你哋點營運啊？咁你點運作啊？得唔得㗎？咁樣我哋深信咧，主有預備，因為呢件事係主所悅納。尋日有客人嚟到聽我哋咁樣去分享，都話點解會轉呢個模式㗎？其實大家可以睇到喺現今疫情嘅裏邊，其實社會嘅個經濟環境差咗好多。如果我哋為一個服侍群體、服侍社區嘅餐廳，我哋將嗰個門檻放低。門檻意思就係我哋將嗰個價錢拎開佢，令到客人入到嚟嘅時候，佢唔需要被嗰個價錢成為一個攔阻，唔能夠入到嚟呢度享用我哋用心為佢嘅預備嘅食物。呢個對好多人嚟講都係一個好特別、好驚訝或者好會心覺得係一個祝福嘅一個嘅地方。願意神繼續去帶領，願我哋憑信心嘅藉住呢一個模式，更加讓人見到呢度就係一間願意為上帝奉獻嘅餐廳，呢度就係一間願意用上帝嘅愛去關懷呢個社區嘅餐廳。即係話我哋唔單止攞住代食券嘅朋友，你嚟到你可以享用餐，唔單止呢班通州街嘅街坊每個星期三、星期五可以藉住我哋嘅愛心預備，佢可以食得溫飽。而任何一個人，只要你嚟到呢度，我哋唔理你放低幾多錢，我哋都唔睇嗰個奉獻箱，個奉獻箱都擺喺我嘅對面，我哋都唔睇入幾多，都唔為意，都唔介意呢件事。我哋只係用心去為你預備呢啲食物。求主繼續帶領，都恩待我哋嗰個嘅服侍，我哋嘅擺上。超雄教會一直係由聖靈去帶動，亦都係由使命宣言去帶領我哋嘅。願有一團嘅站立，我哋去讀出呢個嘅使命宣言，成為我哋彼此嘅激勵、彼此嘅幫助、彼此嘅提升。
我們是一個宣教群體，藉着在餐廳建立教會，向社區宣教，在街頭或公園傳福音，建立無牆教會，並參與香港以外嘅宣教行動，叫人成為主的門徒，靠主超越貧窮，進入豐盛。阿門。請仍然站立，我哋進入敬拜。弟兄姊妹早晨啊，主內平安。喺我哋一齊敬拜之先呢，讓我哋先嚟去誦讀幾節嘅宣召經文。咁呢就係記載喺詩篇第28篇第7至到第8節。讓我哋一齊同心嚟到去誦讀嚇。預備開始。耶和華是力量，是我的盾牌，我心裏依靠他就得幫助，所以我心裏歡樂。我必用詩歌頌讚他。耶和華是我百姓的力量，又是他受膏者得救的保障。OK， 我哋再嚟多一次好唔好啊？唔該，幫我再嚟多一次啊！好，預備開始。耶和華是我的力量，是我的盾牌，我心裏倚靠他就得幫助，所以我心中歡樂。我必用詩歌頌讚他。耶和華是他百姓的力量，又是他受膏者得救的保障。好，神嘅說話話俾我哋聽，我哋要用詩歌嚟到去頌讚佢，因為佢就係我哋嘅力量同埋幫助。好，讓我哋用以下呢兩首詩歌咧嚟到頌讚我哋嘅上帝。我哋請司琴卡文傳道咧，幫我彈一彈呢首詩歌嘅副歌。喺詩篇咧37篇23節咧，呢度係咁樣講嘅喎。佢話義人嘅腳步被耶和華立定，他的道路耶和華也喜愛。係啊，所有弟兄姊妹啊，讓我哋嘅腳步咧時刻都要緊緊嘅去跟隨我哋主嘅腳蹤行嚇。一首輕快嘅詩歌叫做《腳步》。準備好未呢？好，預備開始。你的腳步帶着我的腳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個腳步我要緊緊跟隨，走在蒙福的道。再嚟你嘅腳步。你的腳步帶着我的腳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個腳步我要緊緊跟隨，走在蒙福的道路。就給我更多的勇氣，給我更多的信心，讓我勇敢踏出跟隨你的腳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曠野地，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順服你，凡是出於你的我就默然不語。就算經過黑暗谷，就算遇到暴風雨，在你手中都將變成祝福。你嘅腳步，你的腳步帶着我的腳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個腳步我要緊緊跟隨，走在蒙福的道。再嚟你嘅腳步，你的腳步帶着我的腳步，一步一步都有祝福。每個腳步我要緊緊跟隨，走在蒙福的道路。給我更多的勇氣，給我更多的信心，
讓我勇敢踏出跟隨你的腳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曠野地，曲曲折折我也不在乎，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順服你，凡是出於你的我就默然不語，就算經過黑暗途，就算遇到暴風雨，在你手中都將變成祝福。給我，就給我更多的勇氣，給我更多的信心，讓我勇敢踏出跟隨你的腳步，跟你行在水面上，跟你走在，只要更多順服你的暴風雨，在你手中都將變成祝福。我只要更多信靠你，只要更多順服你，凡是出於你的我就默然不語，就算經過黑暗途，就算遇到暴風雨，在你手中都將足夠我哋去使用。弟兄姊妹啊，讓我哋咧繼續以感恩為祭，我哋藉住詩歌嚟到呈獻俾我哋嘅上帝。我哋請思強幫我彈一次呢首詩歌嘅副歌。好，主你嘅恩典，主為你的恩典，我要滿心感謝，由嚟來生機，到變幻天氣，讓這世界各樣完備。主為你的恩手，我要滿心感謝，由輔助拯救到試煉阻攔，到我按你正路前行。我出生前你已心知我，到了我要以感恩為祭獻給你，並永紀念你作為。再嚟宣告，神啊，你恩典太美妙神奇，配得萬眾稱頌。我要以感恩為祭獻給你，並永紀念你作為。好，弟兄姊妹，我哋同心低頭，我哋有一個嘅祈禱。神啊，感謝你，感謝你豐盛嘅恩典，以及咧喺耶穌基督裏邊一切嘅應許。聖經都話俾我哋聽，在基督裏都是是的。感謝你嘅深恩大愛，感謝你嘅救贖恩情，感謝你奇妙嘅作為，讓我哋常常去數算。係啊，當我哋常常去數算嘅時候，就見證上帝你自己嘅大能啊！我哋深知道，我哋一生嘅事都在你嘅手中。係啊，求主你時刻嘅嚟到幫助我哋，提醒我哋，我就係要緊緊嘅嚟到去跟隨你啊！我哋就係要每一日都跟你嘅腳蹤而去行。係啊，願將一切榮耀頌讚都去歸翻俾你。我哋將敬拜呈獻，求天父爸爸你去悅納。我哋嘅祈禱係奉主耶穌基督得勝名字，阿門。弟兄姊妹請坐。好，感謝主，我哋喺度可以去敬拜我哋嘅上主。敬拜係一個向上嘅呈現，詩歌敬拜即係一個向上嘅呈現。同樣述說上帝嘅榮耀，
都係向上嘅呈現。今日呢，我哋有秋鼎嚟喺我哋當中述説上帝喺佢身上嘅作為，叫我哋知道今日我哋所相信嘅上帝係又真又活嘅上帝。呢個上帝喺我哋嘅生活當中，讓你經歷佢嘅臨在，以致我哋可以述説佢嘅作為。我哋請阿秋。早晨啊，大家！頭先牧師介紹喎，我哋個上帝係又真又活嘅上帝喎，你信嘛？你信啦嚇？我哋梗係信啦。咁啊，大家睇下點樣又真又活咯喎嚇！咁大家識我嘅都知道我喺無家者協會嗰度嚟到服侍啦，係咪？咁有人咁講啊，佢話我哋嘅協會咧好似教會嘅，每日咧我哋都有早禱會。我哋做啲咩事情啊？無論大小事情咧，都問上帝先嘅。我哋用祈禱嚟到去行先，問上帝我哋應該點樣做。所以每一年去到咁上下咧，我哋就會有好多嘅退休。退休做咩啊？問下上帝嚟緊嗰年應該做啲咩事，會有啲咩發生，我哋應該點樣面對。你哋會唔會年年都會有啲嘢問下上帝？今年我應該點樣做㗎？但係我哋會㗎，我哋每年都會咁樣做。好啦，喺21年到22年咧裏邊咧，喺我哋嘅祈禱裏邊咧，我大家一齊退休去到一個地方，咁嗰晚我哋就係大家一齊祈禱。我哋原本就問下上帝：咦，今年會發生咩事啊？要做啲咩嘢啊？上帝就話：我要醫治咗你哋先。你哋成日話去服侍，但係今年話上帝，我哋要服侍咗你哋先。咁服侍咗我哋乜嘢啊？有咩事啊？原來我哋隊工裏邊真係會有一啲嘅事發生咗。發生咗咩咧？當你服侍得耐嘅時候咧，特別我哋服侍啲露宿者同埋一班吸毒嘅人咧，其實你係花費好多心力嘅，但你亦都見唔到有啲咩果效嘅。當你長年累月咁樣去做嘅時候咧，你難免內心裏邊咧有好多嘅無奈，有好多嘅失望，有好多嘅幽暗面。有好多個為咗乜嘢啊？點解會係咁啊？做極都咁嘅咁樣，上帝好知啊！咁啊，俾弟兄姊妹裏邊咧，有人睇到一幅圖，滴水穿石。咁滴水穿石究竟意味住咩咧？原來係講緊我哋不斷去服侍，我哋細心或者用心，或者我哋咁樣去服侍嘅時候咧。好細水長流咁樣服侍嘅時候咧，雖然嗰粒係頑石，但係嗰滴水都能夠穿透佢。亦都俾弟兄姊妹咧睇到一樣嘢喎，喺一個喪禮嘅裏邊咧，佢見到個去世嘅露宿者咧係微笑咁樣離開喎。咁大家就喺度問啊：咦，點解啊？咁樣點會有呢啲嘢出現咧？咁但係咧。裏邊有一位姊妹咧，佢又睇到幅圖畫喎。呢幅圖畫係咩咧？係從天上邊咧飄咗一封信落嚟下邊。咁呢封信係寫咩咧？原來係一啲過咗身嘅老友記，啲露宿者啊，寫俾弟兄姊妹，寫俾協會同工嘅。佢話：多謝你哋喺我人生最落魄嘅時候，最冇人照顧嘅時候，最冇人睇得起嘅時候。最冇人想親近我哋嘅時候，你哋嘅出現，亦都將福音帶咗俾我哋，以至到我哋走嘅時候，我哋可以帶住微笑咁離開呢個世界。原來上帝真係好知道每一個同工裏邊佢所面受嘅嘢，佢先去醫治到同工嘅心，以至到咧我哋繼續可以滴水去穿石。第二咧。上帝又話俾我哋聽喎，嚟緊嘅社會呢個動盪就好似冰川咁，好似冰川咁。但係咧喺冰川裏邊又會出現好多細船，有好多大船，載住唔同嘅人、唔同嘅物資，一齊喺個冰川裏邊穿插。咁啊意味住咩啊？世界好動盪啦。仲有一樣嘢就係咩咧？好多好我哋唔起眼唔為嘅地方，其實都有好多我哋需要去幫助嘅地方。但係我哋
可能係礙於人手，又礙於某啲情況之下咧，我哋都未必知嘅嘢。但喺2020年嗰段咧，會出現呢啲咁樣嘅嘢。咁上帝話咗啦，上帝有冇預備啊？喺疫情嘅裏邊，上帝好多嘅供應，好多唔同嘅教會、唔同嘅團體，好多嘅供應，亦都興起咗唔同嘅義工。特別喺疫情裏邊出現咗車手。仲有一樣仲特別嘅咧，唔知大家有冇聽過咧？香港大學裏邊咧做咗一樣嘢，全香港港九露宿者嘅普查，亦都因為咁咧，有唔同嘅義工、唔同嘅大學生咧幫手咧，就能夠揾到唔同嘅位置，就成為咗日後我哋能夠去服侍嘅地方。呢位上帝係咪又真又活啊？佢講過嘅嘢全部實現㗎，亦都佢有預備人手、預備物資，所有嘢都喺個預備裏邊。呢位上帝係咪又真又活啊？我將我哋掌聲俾我哋上帝好嗎？讓我哋為呢個服侍我哋祈禱。係啊，主啊，呢個服侍係出於你。我哋只不過聽命於你嘅僕人，去執行你要我哋做嘅嘢。主啊，讓我哋知道我哋對準嘅係主你自己，並不是環境，並不是人，更不是自己能夠為你做什麼。若不是出於你嘅恩典，我哋所作嘅都是徒然。主啊，敬求你祝福無家者協會所有嘅同工，讓佢哋嘅焦點同視線都係對準你，成個香港都係你作主。主啊，我知道所有嘢你都喺度運籌帷幄，叫我哋服侍你嘅帶住一無所懼嘅信心，繼續前行，做你交託俾我哋嘅嘢。無論成果如何，都係在乎你，不是在乎我哋。敬求你祝福一個事工，祝福阿秋繼續喺當中彰顯你自己臨在嗰種嘅能力。多謝主，聽我哋祈禱，奉耶穌嘅名祈禱，阿門。我哋述說亦都係向上呈獻，同樣我哋奉獻亦都係一個嘅向上呈獻。點解教會有金錢奉獻呢部分？金錢奉獻唔係因為上帝貧窮，亦都唔係因為上帝需要。金錢奉獻只不過係一個象徵，係一個代表緊我哋願意將全人奉獻俾主，當作活祭嚟為主使用。所以當我哋預備金錢嘅時候，呢個金錢係代表緊我哋整個生命嘅呈獻。請大家預備手上嘅奉獻。所以奉獻係一個向上嘅呈獻，都係敬拜嘅一部分。我哋請司事收取奉獻。讓我哋一同肅立喺上帝面前，我哋一同嘅將奉獻呈獻。主啊，我哋眾人站立喺你面前，好嚴肅地去宣告，我哋將生命呈獻俾主你，願你使用我哋嘅生命，叫更多嘅人可以同你結連，叫更多嘅人佢嘅生命得到祝福。叫更多嘅人，佢哋喺生活當中，常常叫你成為佢哋嘅幫助。多謝你垂聽我哋眾人奉獻，奉耶穌基督名祈禱，阿門。請我哋仍然站立，
我哋一同嘅宣讀上帝嘅話語。當我哋宣讀上帝話語嘅時候，我哋有個宣告，我哋一重嘅去大聲宣告神嘅話下。神的話使我得勝，神的話指引我方向。我愛神的話，讓我們一起領受神的話。好，讓我哋繼續站立，我哋宣讀上帝嘅說話。我哋同聲嘅誦讀列王記上19章1到18節，我哋一齊誦讀上帝嘅話語。亞哈將以利亞所行的一切事和他怎樣用刀殺死眾神人事，都告訴了耶洗別。耶洗別就差遣使者去見以利亞說：明天大約這時候，我若不使你的性命像那些人的性命一樣，願神明這樣懲罰我，並且加倍地懲罰。以利亞害怕，就起來逃命，到了猶大的別是巴，將銅鉢留在那裏，自己走了一嘅路程，嚟到一棵和羅藤樹下，就坐在那裏為自己求死。了，永恒主啊，現在取我的性命吧，因為我並不比我的列祖強。他就躺在羅藤樹下說着，忽然有一個天使來拍他說：起來吃吧。他望一望，只見頭旁邊有燒着的石炭落的餅，又有一罐水，他就吃就喝，就再躺下。永恒主的使者第二次再來拍他說：起來吃吧，因為那路程給你走的太遠的。他就起來就吃就喝，仗着這飲食的力量，就走了40晝40夜，直走到上帝的山何烈山。那裏他就亂一個洞，就住宿在那裏。那時永恒主的話又傳與他，對他說：以利亞哦，你在這裏作什麼？以利亞說：我為永恒主萬軍之上帝大發妒愛熱情，因為以色列人撇棄了你的約，關閉了你的祭壇，用刀殺死你的神賢人，只剩下我一個人。他們還想法子要我的命。永恒主說：你出來站在山上，在永恒主面前。那時永恒主正在那裏經過，在永恒主面前有強如強的風，烈山碎，永恒主卻不在風之中。風過後有地震，永恒主卻不在地震之中。地震之後有火，永恒主也不在火之中。火之後有聲音，低微而細弱。以利亞聽見，就用外衣蒙着面，出來站在洞口。不有聲音向他說：以利亞哦，你在這裏作什麼？他說：我為着永恒主萬軍之上帝大發妒愛熱情，因為以色列人撇棄了你的約，翻毀了你的祭壇，用刀殺死了你的神賢人，只剩下我一個人。他們還想法子要我的命。永恒主對他說：你回去，取道曠野往大馬色去。到了那裏，你要膏立哈薛做大管理亞蘭，又膏立寧示的孫子耶戶做王嚟管理以色列，並膏立亞伯米荷拉人以利沙接替着你做神賢人。將來躲避了哈薛的刀，耶戶必殺死他；躲避了耶戶的刀，以利亞必殺死他。但我在以色列人中已為自己保存了7000個餘民，或是未曾向巴力不失過。
未曾和巴力親嘴過的，請坐。今日我哋請上帝嘅僕人周姑為我哋分享上帝嘅説話。冇哦，好啊！早晨啊，各位，唔好意思啊，即係唔慣直播嚇，咁啊，即係我同呢個在場嘅弟兄姊妹打聲招呼先啦。咁今日咧，我諗我講一個大家好熟嘅一個人物，咁啊，以利亞。咁我諗如果有睇聖經都大概知道整個以利亞嘅生平。咁係喺整個嘅舊約聖經裏邊咧，一個好偉大嘅先知。不過咧，我諗好有趣嘅。我開始預備，其實咧就係疫情之前咧，其實咧我已經2月諗住要翻嚟講道，其實係講以利亞。有趣在咧呢個嘅當時我沉入咗個迷思裏邊。咁個迷思係咩？就哇一個咁勁嘅人，點解去到 burn out 啊？咁你知我哋做呢行就喂呢個咁嘅狀態就 burn out 啦咁。點知喺嗰段時間咧，2月之後，當我病完之後，其實我同樣進入咗一個咁嘅狀態裏邊，而呢個狀態咧就令到我再思考以利亞整個生命嘅時候咧，有着不一樣嘅見導。咁亦都係我相信係上帝都好多嘅。我諗講道嘅人唔係淨係講一堂道俾你聽，而係佢嘅生命是否與佢講嘅嘢可以掛鈎，正正係我哋整個傳道人裏邊最大嘅挑戰。自己做唔到嘅嘢咧，如果我哋講咗俾你哋聽咧，其實我哋都好驚，即係講到硬嗨咁，然後自己跟住就一條蟲咁，即係呢個都係我哋裏邊個心同埋嗰個同上帝嗰個對應。我哋開始之前咧，我都希望有一個嘅祈禱。主啊，多謝你當我哋去進到去聖經嘅話語，見到好多嘅先賢佢哋行過嘅路嘅時候咧，我哋真係唔敢講，我哋能夠做啲乜嘢，反倒過嚟讓我哋見到一個真真切切、一個好具體嘅人，無論佢做咗幾多嘢都好啦。原來佢嘅生命裏邊到底都要同你相遇。神啊，教我哋，無論我哋係邊個，無論喺我哋信仰歷程裏邊，可能走咗好多10年，又或者咧好短時間，但係讓我哋同樣經歷你嗰種嘅真實。你冇偏待過任何一個人，但係都將我哋帶到去一個讓你單單獨獨係屬於我哋個人同你嘅經歷。多謝你主，讓今日講嘅係啊，唔係預備咗好多，但係正正好想同弟兄姊妹分享信仰同生命原是一體。多謝你讓我哋一齊去經歷你嘅實在。我哋嘅祈禱同埋感恩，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好啊，咁係啦，咁就麻煩撳一撳下一個嘅章節啦。下一章 PowerPoint。我有個背景嘅係嘛？好。我直播出緊，因為我呢度睇唔到。咁樣咧，我想講咧，即係其實以利亞好勁啦。咁大家咁我睇唔到㗎，唔緊要。以利亞好勁，大家你記得以利亞係咩啊？先知神人話降火就降火，燒死邊個咁好勁啊，係咪？以利亞佢係其實都由列王記上嘅17章開始咧，到去列王記下嘅1章11節都有出現過呢個身影。其實係橫跨整個即係列王記嘅上下。咁然後跟住到後尾佢好勁嘅一個嘅過程，就係佢坐火車火馬，佢未唔使死嘅，即係佢就係神咁樣直接坐火車火馬咁樣送佢走咁嗰個。咁佢係拿弗他利人。即係12支派嘅拿弗他利人，咁佢咧就著得好型嘅，就係咧又穿毛衣啦，又整條皮帶咁啦，然後跟住嗰啲性情係好剛烈嘅，即係喺個裏邊。咁佢係南國以色列南國最偉大嘅先知。咁大家知道北國係咩嘛？
即係南國就係以色列啦，北國就係猶大。咁啊分裂咗之後就有嘅一個嘅即係聽唔到，我扭轉咗咩話？我老公話咩啊？哦，對唔住嚇，我睇錯咗呢度嚇，唔好意思。有個傳道人嘅老公就係一個好嘅提醒啊，明白嗎？其實我呢篇道係全家一齊整嘅，我個女做 PowerPoint， 我老公幫我查經，我個仔咧就幫我查英文故事，咁成個組合就係即係大家聽到我哋全個瑜伽一齊做呢篇道啦咁。咁樣咧就耶洗別啦，咁耶洗別大家都知道有個咁嘅好勁噶啦，咁啊成個嘅以色列國裏邊咁耐最厲害嘅最邪惡嘅一個嘅就係佢同佢老公嘅時代啦。咁佢係西歇王嘅女啦，咁係佢引進咗好勁嘅喎，佢引進咗咧巴力同埋亞舍拉。咁阿巴力咧原來係老公，亞舍拉咧係老婆嚟嘅。即係引進咗一對巴頓嘅，即係西頓嘅神進到以色列國裏邊。咁亦都係因為咧咁樣嘅緣故咧，將整個以色列咧就推向一個嘅即係與神瓦解嘅邊緣。咁呢個就係佢當時以利亞面對嘅一個嘅即係出現，而係佢要面對一個最邪惡、最大張力嘅一個時代。以利亞登場其實就係喺呢個亞基納溪旁，一陣間我哋都會睇到嘅。跟住佢就走咗去個寡婦嗰度被寡婦供養啦，然後跟住就去同亞哈即係 V 混混啦，就係18王即係列王記上嘅18章1至19節啦。然後佢最光輝嘅時候就打到即係我睇到㗎啦，我有 PowerPoint 我。你哋照跟翻佢 PowerPoint 咧，因為我諗我會有啲講得快。咁然後跟住到抑鬱啦、逃亡啦，然後跟住喺列王記下嘅1章12節就正式咁樣去生命就去到另一個即係同上帝相遇。第一點咧，我想講係從屬靈嘅巔峰高峰咧，去到一個屬靈嘅低谷。喺我成日都話睇聖經咧，哇好 fit 下個咪。咁喺列王記上嘅18章咧，其實就講述咗一個嘅情況啊！大家記唔記得係咩情況啊？有個咩情況啊？就係去打啊嘛，即係同呢度冇記載嘅，就係同呢個亞舍拉400個嘅先知啦，巴力400個先知啦，走去鬥法，然後跟住仲要咧話求雨，記唔記得？咁喺呢個過程裏邊咧，係佢人生整個屬靈狀態嘅巔峰。喺個高峰裏邊咧，佢一條友仔對住幾百友，仲要對住所有嘅人咧，係講緊一樣咩事咧？就係話你嘅神係假嘅，我嘅神先係真嘅。仲要咧，佢喺度又要瞓覺啊，又要倒水落啲祭壇度啊。咁嗰啲巴力先知又插自己啊，又呢樣又嗰樣都搞唔掂啊，個神都冇出現。然後跟住佢要讓以色列人真係知道邊個先係神。我預備呢個嘅講章嘅時候咧，我唔知點解我神就要我要預備呢個講章。當時咧我唔係好明嘅，哇一個咁勁嘅人，哇勁到真係爆晒炸啦！邊個有個咁勁1:1對幾百，仲要咁樣搞法，仲要喺度又瞓下覺啊，又硬係勁咁樣，然後走起身，咁然後跟住又同佢哋講啊咁。點知嚟到呢度，佢做咗一切嘅事。19章第1節就話佢做晒一切嘅事，之前嘅事。18章做嘅事，佢同讓亞哈甚至以色列人面前去做咗一件咁偉大，喺個屬靈上邊咁頂峰，甚至喺嗰個哇人哋睇佢神人一般嘅事裏邊，忽然之間噥一聲跌咗落嚟。咁跌咗落嚟係咩咧？就係有人耶死揾人同佢講，佢聽日如果你喺度嘅話咧，就願我嘅神咧重重咁罰我。哇！一聽。咁既然嗰個神都係假㗎啦，即係我喺度思考嘅時候，琴日你先打完佢啫，今日你驚乜啊咁？即係我就不斷喺度諗，我話冇理由㗎，琴日你咪話俾人哋聽嗰個係假神嘅，今日你驚咁驚乜嘢啊咁？佢驚喎，佢真係驚喎，佢走喎，即刻走喎，仲唔係慢慢走，佢即刻走，走到一日佢就走去一日，我喺度諗究竟佢點解會走？你有冇諗過佢點解會走？佢真係驚乜嘢？
你有冇諗過？其實我倒翻轉頭問你哋，有好大壓力嘅時候呢，好大壓力嘅時候呢，忽然間嘣一聲呢，你冇諗過你自己會喺嗰度 total loss 嘅壓力，好驚。嗰個恐懼其實就係我哋成日講嗰啲咧，嗰啲我哋啲術語 burn out 咯，係咪啊 burn out 咗咯？咁佢 burn out 咗，咁點算啊？咁逃避咯，佢啲恐懼啲唔合理嘅嘢咯，或者你覺得佢唔合理，但係當時佢真係好真噶嘛？從一個神人點知變翻一個人？人哋覺得嗰個人好勁。點知有一日原來佢只不過係同你一樣，你覺得你自己恐懼係好啱嘅，但佢冇理由恐懼，因為佢係牧師，係嘛？因為佢係一啲嘅身份，所以佢唔應該恐懼。定係當我哋去面對自己生命嘅時候，神人也好，其實當你真正去面對嘅自己嘅時候，我都只不過係一個人，唔好將一個假象。甚至人哋睇你係一個咩嘅眼光大到係將你自己真實嘅自己掩蓋。以利亞，我覺得佢一個好精彩嘅人生係佢從一個神人到人，只不過可能一日或者短到不得了嘅時間裏邊，佢居然進到去一個咁嘅幽谷裏邊。想唔到我喺個病裏邊，亦都同樣地進入咗一個幽谷裏邊，佢冇辦法去面對真正嘅自己，走，哇驚喎！點可以驚啊？佢唔係走翻去同阿爺仔別嚟過啊！嗱，斑馬嗱，而家就再整多鑊打瓜你咁冇喎，走。佢覺得神唔同在，因為點解？佢睇到個環境，由一個只係專注於神，然後跌翻落去見到環境。我又想問，我哋何嘗唔係一樣咩？我唔知道啊。即係我成日咧都俾我老公咧講一樣嘢嘅就係，哇！琴日先話讚美神，即係琴日先喺度，哇！神啊，你真係好啊，又幫我呢樣，又幫我嗰樣咁咩？好啦，點知道聽日有事嘅時候，忽然之間唔記得神幫過你。我唔知你哋會唔會？大家都好即係非常之咁坦白，好有反應係會。點解會啊？不琴日咪幫咗你咯？點解你今日咁啊？當我哋唔睇到嗰個嘅神嗰種能力嘅時候，我哋再睇翻自己嘅時候，一切都回復翻去同我哋之前一模一樣。一如彼得要過嗰條河嘅時候，過嗰條海嘅時候，佢好勇㗎嗰嘢，係咪？耶穌話：係咪你啊？耶穌咁佢講得，耶穌話：係啊，你過嚟啊咁，我過嚟啊咁，兩步啫嘛。我諗我哋真正認識我哋自己，唔好過分將整件事信仰化。而唔去真正去了解自己嘅真相，由神轉向咗環境嘅時候，正正係我哋信心失落嘅時候。下一個嘅 PowerPoint， 熟悉嘅尋回係我定嘅題目，原因就係話咧，佢再瞓翻喺羅藤樹下。咁佢唔係佢唔係之前冇瞓過嘅，即係佢而家先走咗去瞓咗喺羅藤樹。其實嗰啲羅藤樹5至10尺咁高，可以遮到一個人咁去瞓咗喺嗰度啦，又唔係好高咁樣啦，5尺咁樣。咁但係有啲樹蔭可以咁樣瞓喺度。咁佢就瞓咗咯喎。咁佢又幾得意喎。咁啊跟住有天使嚟咧，就有人拍佢。其實喺羅藤樹裏邊咧，其實佢係想尋死嘅。即係佢想尋死，佢一路都想，我唔夠我嘅列祖強啊！即係喺佢一路喺度講，其實當我哋個環境轉咗由神去到環境之外，其實另外一樣嘢令我哋沮喪嘅，其實係比較。我哋有冇同人比較啊？人哋信耶穌信到身光頸靚，我信耶穌兜兜踎踎啊，好似卡文咁又好啦，日日都靚衫嘅，我着嚟着去都嗰件，信耶穌信得咁咁，人哋信耶穌咁喜樂，點解我又會？我哋好多呢，我哋將個信仰呢，成日將佢呢同人哋掛鈎，而冇去到我哋翻去我哋嘅根本，正正係我哋喺信仰裏邊嘅死位比較。
從人從神去到自己，從人去返人，就係走去比較。以利亞去到呢個時候，佢居然同佢列祖比較，邊個同佢比啫？佢自己揾佢比。哇！我又唔夠摩西叻啦，我又唔夠阿撒母耳叻啦。佢哋都安安樂樂好榮耀啊嘛。摩西死嘅時候，佢唔知自己死嗰時仲勁啊，係咪？咁咪仲係有神走去親自埋咗佢啊咁。哇！真係哇！以前啲人幾叻啊，咁我咧咁喺度比較，於是就喺個羅騰樹下等死瞓啦。啊！佢好嘢又瞓得着喎，即係我又覺得呢個都幾厲害咁啊。不過有時係即係人咧去到一個位咧就想瞓覺咁。其實我懷疑佢抑鬱啦，即係我一路睇嘅時候咧，佢已經開始抑鬱。咁然後跟住呢個天使嚟拍佢咯，叫佢食嘢。我哋咧有冇咧將真係我哋認識神咧，有冇限制住神？其實呢一樣嘢咧係帶到去我下一個嘅位置咧，就係講其實喚起過往神同行嘅足跡。我想去返嗰個 PowerPoint， 下一個 PowerPoint 得未啊？嗱，佢喺呢個羅騰樹下咧，有天使啦，又俾肉佢食啦，又俾呢樣嘢佢食啦，俾佢嗰樣嘢食。你發覺以利亞一個反應係好有趣嘅，佢照食嘅，佢冇諗過唔食嘅，佢冇懷疑過嘅。甚至有啲解經家講咧，咁嗰個係咪天使咧，定係有咩人咧攞俾佢？即係暫且不說，其實嗰個係咪使者咧？邊個人嚟攞嘢俾佢食咧？咁大家都唔需要喺度懷疑。但係有一樣嘢咧，就係原來呢一個嘅拍醒佢喺羅騰樹下嘅拍醒咧，正係阿以利亞一開始出現嘅時候咧，神用嘅方法。我哋睇翻咧係喺列王記上邊嘅第3章，咁神就同佢講：你要去呢個基納谷，咁嗰度去啦，基納溪谷去啦。咁嗰度做咩咧？佢話嗰度有烏鴉咧，會擔嘢俾你食。嗱，呢一個咧都係一個供應嚟嘅。佢去到翻去嗰個地方，一個好熟悉嘅就係同樣嘅場景，神會供應。佢喺基納溪旁，上帝已經要用一隻烏鴉去幫佢。呢一個係其中一個。第二個就係喺列王記17章嘅9節，你去西頓嘅撒勒法嗰度有一個寡婦嚟供養你，又係一個寡婦。一隻雀仔，一個寡婦，嗰隻寡婦仲要同佢講，一見到佢嘅時候就同佢講：喂，你仲嚟揾我食嘢？我冇啦，我剩翻呢啲柴，我拎翻啲柴翻屋企，我整埋嗰個餅，我剩翻嗰滴油㗎咋，我整埋我食埋我2個餅，我就同我個仔攬炒㗎啦。你仲走個大男人嚟叫我俾你食咁，咁佢就話：你整啦，你整啦咁。由佢住嗰日開始，直到佢走嗰時開始，即係饑荒完咗咧，其實咧佢嗰個餅同埋嗰個油都冇少到，一路係咁樣供養。嗱，大家你諗下，我好想提出呢2個事咧，係大家咧，你熟悉嘅神曾經用咩手法去拯救過你？我哋好容易將神咧框咗喺一個位嘅，呢個咧就係上帝俾我嘅方法。例如，嗱，我求嗰樣嘢，例如我揾到錢，然後跟住我奉獻俾牧師，咁樣咧就係呢個就係上帝蒙應允嘅，即係聽我禱告嘅一樣嘢。又例如，如果我個仔咧唔覺意考咗 ConU， 然後跟住仲要 First On 畢業，咁呢個咧就係上帝對我嘅祝福。甚至我哋有一個好熟悉嘅故仔啊，係咩啊？係嗰個有個人水浸啊嘛，係咪啊？成日都講呢個故事㗎啦。咁佢就叫神去救佢，然後跟住有個人爬住隻艇過嚟，佢又話唔係，你行開。咁跟住有隻直升機咁吊啲嘢過嚟，唔係。跟住有人話喂，你好嚟咯喎，你咩個？佢唔係咁。跟住死咗之後就同神講：點解唔救我啊？咁原來佢救嘅只係得一個方法，上帝你喺伸隻手出嚟滴我上嚟就係叫救我啦。你有冇啊？呢個故事講咗好多年啦，但係點解我哋依然係喺我哋嘅世界裏邊用我哋最覺得嘅方法去將我哋神框咗呢？其實咧呢一個咧，我一路睇嘅時候係一個好大嘅心靈醫治嚟嘅。
當以利亞佢去到一個佢自己好抑鬱嘅狀態裏邊，上帝用佢最熟悉嘅方法話俾佢聽，佢依然係供應嘅上帝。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我哋係唔係咁？我有冇局限到神？但係當我哋咁樣局限神，當以利亞覺得呢個先係佢最容易去明白嘅條件嘅時候，上帝依然用翻呢個條件，依然用翻呢個嘅態度，甚至依然用呢個供應嘅手法咧，將佢再一次喚醒。喺我哋嘅世界裏邊，我哋有冇咁樣去經歷我哋嘅信仰？我哋嘅信仰又係咪有條件？我哋信仰係咪有框架？我哋嘅信仰係咪得一個方法，上帝先可以幫我？我喺病嘅時候，其實我唔係幾好彩嘅，因為我23號打完針，我24號其實開始中招，我25號就真係確診啦。即係我意味住我連中兩嘢，就係話其實我打針之前已經中咗呢個嘅新冠，然後跟住我再打咗眼針落去咧，就加強佢嘅效力。咁我就去到咁啦。咁我諗阿牧師就知多少少咧，因為我有一段時間咧，我有一日咧係打電話翻去俾阿牧師嘅，因為我個心臟跳得好緊要，跳到咧唔規律。咁我於是我就諗起牧師之前佢中先嘅我啊嘛，咁啊又話佢嗰個心肌發炎啊，就哇係咪嚇到死，因為幾日都跳到瞓唔到覺。其實我中咗咁多日咧係冇瞓過覺，咁係一個絕對係一個有即係完全瞓唔到啦。咁啊即係咁啊跟住心臟跳得好緊要啦。咁嗰次就好大鑊啦。咁阿秋哥都知，成個無家者協會啲人就係咁打電話要報警啦，因為要帶我去醫院啦，因為驚我個心臟有事啊。咁去到醫院就坐咗10個鐘，然後跟住仲大鑊，本嚟唔死嘅就喺個醫院度死鬼咗咁滯。咁啊，但喺嗰個段時間裏邊咧，我係經歷咗一個好大嘅問題，就係原來到後尾咧，到我翻出嚟嘅時候咧，原來我確診咗驚恐症。呢個係我始料不及嘅事嚟。原來我啲菌已經上咗腦。咁我係一生人都冇諗過咧，我又傻傻下啊，即係識得我嗰啲又覺得我癲癲地啊，即係永遠好似棵太陽花咁，點解會無厘端端有驚恐症呢？咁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大嘅考驗，而嗰個考驗呢，正正係我同上帝一個好真正嘅對話，亦都係我明白以利亞點解會跌咗落去一個好深淵裏邊嘅一個嘅狀況。當然啦，我梗係冇以利亞咁勁啦，但係我就明，即係原來。即係我好想講，原來一個你以為你自己一路都可以好似好披荊斬棘嘅人，到有一日原來你可以一下之間你可以一個病菌你就可以咩都冇。咁啊，秋哥見到我諗我確診嗰日翻到嚟啊，秋哥就係咁攬住我啦，一路拍住我，因為好辛苦。即係嗰個辛苦係我冇估到原來咩叫情緒病，對於我嚟講係一個好遙遠嘅事。咁我仲同啲義工講，自從得了精神病，便很精神了咁。咁仲佢哋叫佢成班友就望住我，真係假你咁嘅咁。咁但係我好想講，即係嗰個狀態，我明。當時我真係冇辦法咧，可以面對到自己。即係我好明嗰種點解一個服侍神嘅人，即係問埋啲好 stupid 嘅問題嘅喎。服侍神啊，點解你冇神咩？點解你會搞到咁啊？點解你唔可以 overcome 啊？咁啊？即係好多樣嘢問，直至到一日我知道，原來真正嘅自己都只不過係一個人，服侍神嘅人都只不過係人。當我面對到我生老病死，甚至我面對一啲我不能逆料嘅事嘅時候，讓我更加明白呢個世間嘅苦難。一個內在嘅醫治，大家要問一樣嘢咧，就係話咧，喺呢個走進心靈嘅真實嘅時候咧，神俾咗嘢佢食啦。跟住同佢講咯喎，第一次神同佢講：以利亞，你喺呢度做乜嘢啊？佢答咯喎，佢好得意嘅，上帝問2次，佢2次都係答呢樣嘢嘅，就係佢話：我為永恆主萬軍嘅之神大發妒愛熱情。哇！我真係好嫉妒嗰啲偶像啊！我為佢啊發晒熱情，又為嗰啲以色列人咧撇棄你嘅約。翻毀你嘅祭壇，用刀殺死你嘅神言人，只剩我一個。他們還想法子要我的命。大家有冇諗過點解佢冇話其實攞佢命嗰個係耶洗別？耶洗別係講到明要即刻做低佢。
咁點解佢話唔係耶洗別要做低我？因為耶洗別要做低我，驚起上嚟我走咗，我一條友對佢㗎咋。咁你點解你唔想辦法救我？點解佢唔係咁樣問啊？其實我一路喺度諗嘅時候，一路喺度思考，一路祈禱嘅時候，其實以利係一個非常清楚自己召命嘅人。其實耶洗別喺佢眼裏邊真正嚟講，佢根本唔當一回事。佢整個嘅呼召係向以色列民講，呢個上帝係一個點樣嘅上帝。佢唔係睇住嗰個當權嘅人，而係睇住嗰班佢要履行上帝旨意，向佢哋邊個宣告召命嘅一班以色列人。佢講以色列人毀咗你嘅約，咩意思啊？我做咗咁多嘢，佢真正 burn out 嘅原因係咩？我做咗咁多嘢，你哋見到㗎，你見到我係點樣呢？呼風喚雨，你見到神點樣勁，你見到神要毀滅嗰啲偶像，但係點解你哋唔翻轉頭啊？呢個係佢整個 burn out 喺心靈裏邊最真實嗰個位。佢同神講緊點解咁樣？你叫我去做過同嗰班人傾噶嘛？你叫我哋同嗰班人講噶嘛？你話俾我哋聽，話俾佢哋聽係你係真神啊嘛？點解到頭嚟佢哋唔係咁啊？仲要殺我啊？仲要允許人殺我？佢冇人保護我。其實講緊呢樣嘢。頭先阿秋哥講我哋服侍嗰班露宿者。係㗎，我哋真係試過俾人鬧，有時又話俾人打，即係咩都試過。咁你服侍嗰班人得出嚟嘅結果唔係你即係你覺得預期有嘅嘢。咁你為咗嗰樣嘢你就覺得好，慣啦，佢哋係咁。我相信係有一段路程嘅，即係唔會話一服侍佢哋，哇勁啊咁啊！真係今日俾人鬧得好啊！真係我真係為主受逼迫啊咁啫。我估未去到咁 high 嘅，但喺個過程裏邊，我哋係咪有容許我哋真正裏邊嗰個種嘅失望？原來我哋會面對呢啲嘢嘅時候，原來我哋會為咗上帝俾我哋嘅召命而達唔到嘅時候，會有埋怨。而呢個真正嘅埋怨，正正係我哋要係喺我哋裏邊真正翻去上帝裏邊消化。我好想講，我哋嘅出口，我哋嘅出路，只得一樣嘢。有趣在呢，我哋再睇翻呢，阿以利亞呢，佢食咗嗰啲嘢之後，佢走去係神嘅山何烈山，講緊乜嘢？佢唔係再走去第二度啦，佢走咗去曠野喺棵羅騰樹下。佢初頭嗰時係咁，而家佢走咗去邊啊？佢走翻去何烈山。何烈山正正係就係話西乃山，其實係同一個山嚟嘅。其實就係講緊當時摩西同神相遇嘅山。有人曾經咁樣講過添啊，話佢走去嗰個洞咧，就係摩西咧曾經同上帝相遇，即係走喺嗰度。講緊咩啊？你可以走噶，你可以埋怨噶，你可以去任何一個地方嘅，但係唔好忘記你要翻去神嗰度啊！唔好忘記你嘅出路，你嘅目的，你所有嘅嘢。當你覺得咧所有嘅失望嘅時候，以利亞就算係 burn out 到咁嘅時候，佢只係揀一樣嘢，就翻去何烈山，佢翻上帝嗰度。佢翻去嗰個，佢覺得佢最有機會去接近到上帝嗰個地方。喺我哋人生路途裏邊，我盼望，我真係盼望，我哋喺無論發生咩事嘅時候，翻去神嗰度。我喺我最差嘅時候，我完全感受唔到神喺度，因為我唔喺屋企啊，我 book 咗一間酒店住。嗰間酒店我嗰日係即係開始病發嘅時候，我完全真空。我因為以為自己心臟病嘛，咁我完全真空。我發覺嗰幾個鐘頭，我覺得我感受唔到上帝，我就跪咗喺個酒店度，我跪咗好多個鐘頭。我然後跟住同神講，我由嗰日開始，我真係知道以往嘅周慧珍可能用好多力去做，以為好多嘢，甚至無論發生咩事，我都好用力嘅。我都同神講，我要好用力去跟隨你。好，我選擇相信你。做得唔開心啊？唔得，我要翻去神嗰度。我要相信你，我要俾心機去做好。我好用力。
嗰日開始，我發覺原來連呢個力呢我都冇。我跪咗喺神面前，我淨係同佢講：神啊，我好需要你啊！我需要一個地步，需要到呢，原來我冇咗你1分鐘都唔得，係我從來都冇諗過。跪咗喺嗰度，人冇人可以去到嗰個好孤單嘅位，唯有神。我只係選擇咗一個途徑，相信我亦都睇到以利亞淨係選擇咗一個途徑，返神度啦。無論你知道抑或唔知道，你感覺到或者唔感覺唔到，因為你覺得孤單，因為痛苦，得一個途徑，返去神嗰度。不一樣嘅上帝。頭先我講咗以利亞當初上帝用一個好深嘅方法，就係以往佢經歷嘅方法，返到去佢身邊俾嘢佢食嘅方法，讓佢再一次喚醒上帝以前咪供養過你咯，喺基立溪旁喺個寡婦嘅屋企咪幫過你咯。而家你喺羅騰樹下求死，我都幫緊你嘅，係咪啊？今次上帝用一個嶄新嘅方法，從前經歷嘅上帝，今日佢用一個完全唔係嘅一個方式。甚至佢喺同呢個巴力先知同埋亞舍拉先知，其實講緊係850個嘅先知一齊比嘅時候，其實係崩山碎石，係咪啊？哇！何等壯觀啊！砰砰聲咁樣，係咪？神嘅雨又降低，神嘅火又落嚟，何等壯觀！所以當佢站喺嗰個洞口嘅時候，神用一個又係一個好深嘅內在醫治係咩？佢經過神經過有大而強烈嘅風，崩山碎石碎岩。但係神唔在風中，亦都唔在嗰個地震裏邊。以前佢經歷過㗎，大家回想翻去喺嗰個山嗰度同嗰啲先知打緊嘅時候，其實就係咁嘅場面。神唔喺度喎，咁勁嘅場面唔係神喺度嘅咩？我哋希望嘅神唔係好威水嘅咩？我哋希望嘅神唔係話哇，我一求嘅時候佢砰一聲嚟，哇就真係冇得頂啦！我哋最好喺通州街，點解嗰班人成班可以信耶穌啊？就係我哋卡文奇奇下肚派飯，牧師講喺度，嘣一聲耶穌打過來，然後跟住成班見到咁，哇正到真係不得了，係咪？神冇咁做到。我哋期望嘅神都係阿以利亞之前見到嘅神，我哋都係一樣，我哋都係。今次神乜都冇做，地震之後有火，哇犀利啊！嘩嘩聲好似地震啲熔岩咁湧上嚟，係咪？冇，上帝卻喺低微而細弱嘅聲音裏邊，細到你要用心聽，細到你要卑微到一個階段，細到你要謙卑到一個階段，你知道原來你嘅神已經唔單止可以用你慣常嘅方法同你相遇，仲有一個嶄新嘅方法，係你放低你自己嘅方法，先能夠同呢個上帝相遇。以利亞蒙住外衣，其實當你蒙頭嘅時候係講緊一個謙卑，當你放低你自己嘅時候，神第一次問佢：你喺呢度做乜嘢？喺呢個過程裏邊，第二次再問嘅時候，你匿埋喺呢度做乜嘢？你喺度做乜嘢？第一次係一種醫治，係一種再問；呢一次再問係一種點解你仲要喺呢度？喺呢度我講一個故事呢，就係點樣去經歷神呢？係其實有時好得意。我講一個我哋自己屋企嘅一個見證，就係我老公嘅見證呢，就係有一年呢，佢喺戒毒村嗰度做嘢啦，咁啊。即係識得佢都知道佢喺做戒毒村嘅傳道啦，咁其實係做得好唔開心。咁有朝早咧，佢就好早翻嚟咧，就同我講：喂，去食早餐啦！咁我一食早餐就知道大件事㗎啦，即係都差唔多都要有嘢傾㗎啦，咁樣即係等於我個仔一打開道門，媽咪咁啊，究竟發生咩事？咁坐低咁嗰啲。咁佢就話做得好唔開心啦。咁嗰日就我哋一路食早餐啦。咁我就聽下佢講下嘢啊。咁然後跟住就食嘢咁。忽然間咧有個女人行埋嚟，我哋唔識佢嘅。咁行埋嚟就無端端問佢喎：火柴英文點講㗎？咁我心諗咩料啊？一睇即係精神病啦，係咪？火柴英文點講嘅？唔咁佢又答喎。咁我好嘢喎，即係傳道人，即係傳道人。咁佢答啊，同佢吹咗兩句。咁跟住嗰個女人就走咗咯。咁嗰個女人係應該即係我哋條村，但係我後尾冇見過佢。咁跟住咧就再翻嚟
轉頭咁我哋食下早餐，咁啊翻嚟就同佢講 Don't give up。咁我哋就你講乜啦咁？咁嗰個人就講啦，即係又同佢講，唔係同我講喎。佢係耶穌叫我同你講嘅。哇！我連個叉都跌埋落地下咁滯，即係嗰一嘢啦，咁樣即係哇咁樣咩料啊咁樣真係。咁佢話耶穌同我講，叫你 Don't give up。咁我老公就好快咁問佢，即係傳道人嘅本色，你信耶穌㗎？佢唔係，我唔信㗎。但係我哋咧啲眼淚就流咗落嚟啦，即係喺我哋最覺得上帝用一個冇可能嘅人、冇可能嘅事，完全超乎我哋所想所求嘅嘢，甚至我哋連呢個女人係乜姓乜名乜我今日我都未知，我再冇見到呢個女人，佢就行埋嚟同我哋講咗一句 Don't give up， 係耶穌叫我同你講，一個未信主嘅人，上帝都可以用，一隻烏鴉都可以用，一個寡婦都可以用。一個你諗都冇諗到嘅方法都可以用，只不過我哋限制住上帝，只係用我嘅方法去拯救我嘅時候，我哋又能夠睇到幾多嘢呢？呢個係我哋嘅經歷。我亦都相信以利亞去整個經歷裏邊，佢再唔係見到個供應嘅上帝咁簡單，佢唔係淨係再見到嗰個呢能夠崩山碎石，甚至係從天上邊降下火嗰個位上帝咁簡單，而係呢個上帝用一個好新嘅形式，就係讓佢更加謙卑地見到自己只不過係人。當佢哋放低所有嘅偽裝嘅宗教信仰嘅包袱，甚至自己人哋對你嘅期許，你係一個神人，你係一個咩嘅人嘅時候，你只不過係一個普通人。我好記得我嗰時咧好戇居咧，就講咗一樣嘢。喂，死啦！你成日都好似硬係勁咁噶嘛，又要帶領協會做乜做乜，一陣間又硬係屬靈咁樣，即係個個都見到你啫。即係我有個花名叫神婆嘅啫，唔知點算好。咁啊，跟住咧我就覺得自己死啦，咪好點會搞到咁㗎？咪好鬼死肉酸！你唔係靠神可以贏㗎啦咩？你靠神你乜事都冇㗎啦，砰砰聲行翻出嚟，乜事？正啊！新冠肺炎啫，咁上下腦啫嘛，冇嘢冇問題咁嗰啲，唔係咁嘅咩咁？唔係喎，你又哇又瞓唔到，食又食唔到，跌粒針喺屋企都會嘣一聲，你都驚到成個彈起咗，點會去到咁㗎？我仲同阿秋哥講死啦！你哋仲話係榜樣，綁乜鬼嘢啊？而家綁乜都綁唔到啦咁。秋哥話唔係啊，唔係咁。咁我翻到又同我個女講咯喎，我話女啊。我咧咁差咧，因為我個女當係即係佢個人生裏邊，佢覺得好想似我嘅，即係好想佢覺得另外一半咧好似阿媽咁就好啦，又陽光啦，又開心啦。A 餐唔得啊，B 餐唔得啊，2set 都得嘅咁嗰啲人。我問阿女，我話女啊，你點睇我？點知我個女同我講，佢阿媽咪唔通一個我好欣賞嘅人，佢唔可以病咩？佢點樣去面對嗰個病呢？佢先能夠成為我嘅偶像啊！佢唔係，佢係我嘅榜樣。我諗佢係開啟咗一樣嘢，就係原來真正屬於上帝嘅人，甚至我今次呢個病俾我係一個好大嘅認知自己，我只不過做返一個人，而面對我生活上面嘅種種困難，而唔係加一啲我以為好屬靈嘅字眼，然後包裝到去好似好勁咁樣。當然啦，我都同上帝有好多雕啦，即係我係一個非常之咁軟弱咁啊，日日都同佢拗一餐。喂，大佬啊，俾少啲嘢我啦，我真係好慘噶咯喎。咁即係我成日講呢啲嘢嘅，真係對唔住。即係真正嘅我咧，我老公仲要喺我身邊。你好叻㗎，你千祈唔好放棄啊！你唔好亂噏嘢啊，咁嗰啲。我都覺得即係都辛苦佢啊！真係佢話你講咩嘢我聽都得嚇，任何負面都得，我都聽嘅。但係你唔好日日話自己冇用啊冇用啊咁嗰啲咧，你千祈唔好話俾我聽啦咁。有一個自憐，以利亞有一個自憐，佢都喺度自憐緊啊！佢都係講翻嗰個樣嘢，就係話：哇！啲人啊又殺我啦！你叫我去揾嗰班友都係要嚟殺我。佢都講呢樣嘢，但係好得意咧，去到最後尾去，上帝已經唔同佢糾纏喺佢自憐裏邊啦，係委以重任。
佢唔再俾佢喺嗰個自憐裏邊，然後跟住仲有一個最後尾最精彩嘅就係話俾佢聽，其實仲有7000人未向巴力屈膝啊！即係話俾你聽咩？你唔係孤單嘅，你唔係咧剩翻你一個人，你唔好睇你咁大啦。即係我哋再坦白啲就係，喂老友，仲有7000人㗎，好多㗎，唔該你唔好睇到你自己咁勁，好冇？一個真正嘅自謙，一個真正喺信仰裏邊嘅真實，就係睇到我哋只不過係一個好具體嘅人，並且喺呢個過程裏邊，原來仲有好多弟兄姊妹，佢哋好努力，而呢種嘅努力係我哋冇放開我哋嘅眼睛，只係專注我哋自己睇到我哋自己而已啫。從自然中釋放，經歷生命嘅，其實最重要就係你見到咁多人裏邊嗰種同行。喺雅各書5章17節，佢講咗句説話嘅，佢就話咧，以利亞其實同我哋同一個性情嘅啫，但係佢嗰一日嘅祈禱咧，叫3年唔落雨就唔落雨，咩意思啊？咩意思啊？其實叫我哋唔好自卑，你唔好睇得你自己咧，哇！嗰啲人牧師祈禱啊，梗係靈啲啦，卡文祈禱嗰啲人啲死人都復活啦，係咪？我祈禱啊，真係一隻叫隻蚊，即係飛喺我面前打死佢都唔得啦，咁樣係咪咁啊？你有權柄，你有你嘅忠心，你有你嗰個位份，你有上帝要將我哋帶到佢面前嘅時候，唔係你可以成為神人啊，而係你能夠成為讓佢成為神，而我只不過係一個真真正正能夠面對自己生命嘅人。今日嘅我，以往我覺得我要好用力先返到去神嗰度，我今日呢，覺得我自己係成為一個好坦然嘅人。咩叫坦然啊？面對所有嘅嘢，我都已經唔係好似以前咁咧，用好多力。好，呢下你話點啊點啊，死頂咁，唔係，而係我真係知道乜嘢嘢先係最鬆容。真正嘅鬆容已經唔係將上帝，唔係將自己咧 boundary， 即係嗰個限制在一個位裏邊，而係讓上帝做翻上帝，而我只不過係一個人。最後尾咧，我用一個咧，我讀都唔識讀嘅一個英文，係我個仔好中意入嘅一間大學，叫美國嘅一個 Master School， 即係一個 college 嗰個大學。佢話咧，佢裏邊咧有一個嘅，我哋成日咧要被逼聽呢啲道嘅，因為咧我個仔好中意呢個 Paul Washer。咁佢話咧，佢好記得啦，我哋聽嗰堂道佢係點講。佢話咧，我哋每一次咧有我哋好傳統嘅教會就教人，喂，你睇聖經咧，麻煩你睇到咧你自己裏邊有啲咩應用啊？睇聖經咧，麻煩你哋睇到咧，神對你講乜嘢？佢話調翻轉頭睇得唔得啊，弟兄姊妹？當你睇聖經嘅時候，讓你哋嘅眼睛再一次睇下神係一位點樣嘅神，而唔係淨係睇自己嘅益處，而係睇到你究竟認識嘅神係一個點樣嘅上帝。今日我哋嘅上帝可以打破所有嘅框架，我哋嘅上帝可以讓我哋喺最自然嘅時候，佢再一次話俾我哋聽，佢係一個點樣拯救我哋嘅。讓我哋再一次返到去神嘅生命裏邊睇一睇，我哋呢個神能夠呼風喚雨，能夠奔生碎石，但係仍舊能夠供應，但係亦都可以用微聲同我哋心靈講説話嘅上帝。讓我哋打破對上帝嘅框架，亦都讓我哋再一次睇到，原來佢對我哋生命係有希望。無論我哋嘅狀態點，佢都依然委以重任。好，我哋最後尾有個結束嘅祈禱啊，好嗎？主，我哋多謝你，讓我哋真係見到嘅，你係一個點樣嘅上帝？讓我哋見到嘅唔係個輕飄飄，然後跟住話俾我哋聽，哇！真係風生水起，風調雨順，而係喺我哋生命裏邊，你要我哋真正面對。真係成為一個人嘅時候，就係因為我哋做返人，而靠住你可以經歷一啲我哋完全想像唔到嘅經歷。主，我哋多謝你，你嘅醫治係徹底嘅，一如你醫治以利亞，佢嘅自憐，佢見到嗰種被遺棄嗰種感覺，你重新再話俾佢聽，你愛佢，並且你對佢有期望、有期許。主啊，今日我哋嘅眾弟兄姊妹。當我哋無論我哋點樣睇小我哋自己，或者我哋覺得局限咗你嘅時候，我哋依然宣告你唔會俾我哋局限，反倒過嚟
會打破我哋所有嘅框架，彰顯你自己嗰個大能嘅上帝。多謝你聽我哋禱告，我哋嘅祈禱同埋感恩係奉靠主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祈求。回應回應周姑嘅講道，呢有個牌仔叫做 Life 呢個字 stand for learn it from experience。人生就係一個不斷嘅去經歷得失、成敗、榮譽、毀辱、咒詛、祝福，歡笑有時，哭泣有時。人生係要經歷過呢啲唔同嘅階段，先至讓你嘅生命深化，以致我哋嘅生命唔係變得咁平面。好多人嘅生命係好平面，但係以利亞嘅生命係好豐富。從17章講到19章，講到20章，只係讓以利亞，佢提醒以利亞嘅一樣嘢。喺18章嘅裏邊，佢好清楚知道佢只不過係上帝嘅僕人，佢並不是什麼人睇佢嘅神言人、神嘅代言人。當人睇自己係上帝嘅僕人嘅時候，就唔會將自己放到咁大。所以佢話，佢經文嘅裏邊多次提到佢自己。去點樣睇當時嘅情景啊？只剩翻我一個人。其實嗰度咧，只不過係經文嘅裏邊係佢一個嘅 emotional statement， 係嗰個情緒嘅 statement， 而唔係一個真實嘅情景。所以最後神話俾佢聽，你唔係剩翻你一個人，仲有7000人冇向巴力屈膝嘅。所以即係嗰個個感覺往往係大過事實，其實咧事實唔係咁，所以求主幫助我哋喺今日上藉著嘅僕人同我哋分享呢段經文嘅時候，提醒我哋只不過係上主嘅僕人，亦都認識到人常常喺個情緒嘅裏頭，將情緒去大過個事實，你去表達，你去發揮。所以求主幫助我哋，讓我哋知道咧，人生會經歷好多唔同嘅場面，就係為咗要我哋嘅生命變得更加豐富，更加有深度。而唔係平面，你接唔接受得到呢？讓我哋同起立，我哋唱祝福詩，我哋唱祝福詩之先，我先領受上帝嘅祝福。主啊，我哋今日好清晰知道你臨在喺我哋當中，你透過你嘅僕人，透過你嘅話語同我哋講說話。以致我哋將你嘅話語存放喺心裏邊反覆思想，
以致你嘅話語喺我哋嘅生命裏邊成為我哋嘅信仰，我哋出嚟嘅行為同說話成為我哋嘅信念。多謝主！而家崇拜嘅完結就係提醒我哋要展現你嘅臨在嘅開始。而家更奉聖父、聖子、聖靈嘅名，差你哋翻你哋嘅工作生活嘅場景裏邊，繼續活出有上帝臨在嗰個光景，叫你哋常常嘅去展現出耶穌嗰哋嘅恩典、天父上帝嘅慈愛、聖靈嘅感動同能力，好叫你哋常常準備為主作見證，從今直到主再臨。阿們。有嚟仲唱祝福詩，彼此祝福，有默禱實之後散會。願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願主看顧你，願平安歸於你，願主保守你，一生直到萬代，願主的福氣傾倒於你，我的主真的愛你，我的主真的愛你，我的主真的愛你。請坐，默禱之後散會。